我哋而家嚟到咧好出名做紅酒或者做酒嘅地方。今日咧我哋就會去2個唔同嘅酒莊試酒啦。呢個爸爸出嚟迎接我哋啊！呢個係一間好細型嘅酒莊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哋一個 family own 嘅一個 cellar 啦，入面咧就係佢哋釀酒噶啦。佢哋話呢一度釀酒呢個地方咧已經有600年嘅歷史噶啦，好犀利啊！接下來帶我們參觀酒倉。佢哋話咧呢一邊呢度呢啲咧就係白酒啦，呢一度咧就係紅酒嚟嘅。2020, so 3 years ago。以前咧就係呢一個位咧，就釀好嘅酒咧就呢度上船之後就寄出去噶啦。呢度咧就係佢哋種啲葡萄嘅地方啦。我真係好中意呢啲咁小型、咁 family own 嘅嘢。嗱，呢度係佢哋屋企啦，咁我哋喺佢屋企嘅後院呢一度咧試酒啦。哇，咁唔同嘅同香港嗰啲位，係咪啊？佢有少少金金地㗎，你覺唔覺啊？好㗎，呢個但係好易入口嘅喎。我中意呢個我都。呢一支咧就係帶我哋嚟呢一間酒莊嘅原因啦，因為咧我男朋友飲完呢支喺香港，跟住咧佢就想買，但買唔到，咁我就覺得嚟法國咧要嚟呢一間酒莊度睇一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飲緊咧我男朋友最中意嘅呢一隻 Pupin 啦，佢哋法文叫 Papa， 咁樣命名呢支酒咧就係佢媽咪個名嚟㗎，好 sweet 啊！呢度仲有隻貓貓啊，好可愛啊！貓貓。我想講咧，我覺得佢哋2個咧好開心喎喺呢度，由種葡萄開始啦，到釀酒啦，到包裝啦，到所有嘢咧就係佢哋2個做嘅啫。所以咧，佢哋每一年嘅生產量咧都唔係好多，就好似啱啱佢哋同我哋講話，其實我哋唔係好有錢㗎，但係佢就想做最好嘅酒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嚟到第2間 wine tasting 嘅地方啦。咁呢一間咧就規模大好多嘅，而家揸入去啦。吞眼喺度望到咧，呢度真係好壯觀。我想講咧，我想試下行入呢個窄巷，帶大家一齊睇下咩感覺先。身邊全部都係好貴嘅提子，將來好貴嘅酒。大家睇下呢度咧就有啲半成熟嘅提子啊，呢個係紫色嘅，呢啲未成熟嘅應該係綠色嘅，我諗好靚啊，好細粒啊。呢度咧就係我哋試酒嘅地方啦。More Merlot plots. Because there the terroir is more fresh as we are located. The good times just begun. 我哋而家咧就去緊佢個cellar啦，即係呢度咧就係佢哋釀酒嘅地方啦。哇，好大啊！你哋睇下，全部都係酒桶嚟㗎，喺度釀㗎。你而家落嚟啦，好多桶啊！跟住帶咗我哋嚟呢度酒嘅圖書館啦。佢話咧最舊嘅嗰支酒咧係1881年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買咗支16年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一個紅酒博物館。唔同酒咧用嘅唔同嘅提子啊。